冇計，我淨係揾到呢個。呢個冇辦法插得落回旋舞。嗱，梗係冇啦，有馬仔喺度，我仲使幾上台嘅真係。咁我係好唔妥當先㗎。我想問你嘅手條長放喺邊？吊咗上面，我嘔完喺度你嘔出場。好仔啊，不如你除咗個蟹殼先講嘅嘢。係啊，係啊，唔可以除㗎。因為呢個我諗住搭巴士翻屋企呢個。巴士司機唔俾我上唔到個巴士嘅。我驚你一個人要坐4個位咯。Sammy，開唔開心？我開心啊 ！Design the music。中唔中意我哋嘅造型先？好靚靚！大家滿唔滿意我哋嘅造型先？呢個造型將會唔會喺我哋演唱會裏出現嘅？我驚講下。放心啦。好啦，既然你今日玩得咁開心咧，喂，咁難得嚟到呢個演唱會，係咪應該留一個倩影咧？睇我仲覺得講真嘅，俾我講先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。做咩真係插手嘅？冇辦法，好耐未試過長頭髮。所以大家好彷徨，好驚。但係我覺得作為個康仔講得非常之好嘅，今日係 Sammy last 嘅一場演唱會，10場一張飛都冇嘅演唱會，我都好少見到。再一次對 Sammy 多謝你哋。多謝。揾一個朋友相機同我哋留下先，張相好唔好啊？邊度好先？你就可以打我行。邊度有相機先？你今日搬過嚟。邊度睇？我睇下㗎，你係咪睇緊啲啊？不過我哋喺新條點話事？喺呢度。But wait a minute, stop, wait a minute. Sammy, I do really very like the poster, your poster. Okay. Can we together 擺一個 that poster? Yes, no problem. Can you 擺 first? Okay. Okay, 1, 2, 3, boom. 有冇人想要啊？喂，除咗喂，我內換咗衫未啊？梗係未啦，今日拉市場啊嘛，要睇啲㗎。係嘅，講真一樣嘢嘅，我喺26號嗰日咧，我就係好榮幸做咗 Sammy 嘅嘉賓啦。我喺台下好感動咁樣聽到佢話呢一張賣咗全香港最好賣幾張，我相信都係破紀錄嘅一張。就嚟6萬啦，唔好意思。對唔住啊，我冇5萬就去8萬啦，不如起碼都。呢張唱片最有意思之處係捐俾2個慈善機構。當我上到台嘅時間，我話俾佢聽，本身我已經喺出面買咗呢一張唱片嘅，但係我應承佢，我話我會買一張100張唱片嘅。咁其實我要攞，大家同公司可以攞到。但係而家喺我手上邊呢一張 invoice 咧，就係公司話你唔可以買係7折，我1折都唔要，101張買咗1萬張，支持。多謝。跟住我哋講翻啲正經嘅，冇錯，我哋講翻啲好正經嘅嘢。我哋